啊，你們廣東人這麼有錢，怎麼還那麼摳門啊？呢啲啊係我哋廣東人叫做識過日子。送你一句說話啦，嘢可以買貴嘅，但唔可以買貴咗。比如咧買件衫，而家啲衫咧喐唔喐就係幾百幾千，太離譜啦！我哋喺廣州13行啊，70蚊咧就可以買3件 T 恤啦。慳低落嚟嘅錢，我哋可以浸溫泉啦，可以食大餐啦，幾值啊！仲有啊，我哋廣東人食嘢咧，追求一個鮮字，只要新鮮就好啦。就好似呢餐飯啦，話知佢幾百定幾千啦，就算係物超所值，但係嗰2蚊雞嘅紙巾，哇！我唔要噶，我自己帶咗紙巾嚟啊！喺我哋廣東人眼裏邊咧，嗰2蚊雞我哋明明可以慳翻嘅，如果啊俾埋嗰2蚊紙巾錢咁啊，貴冤枉咯！呢啲咧就叫做貴嘅同埋貴咗嘅區別啦。啊，係啦，提醒你一句啊，如果有個廣東人追你咧，帶你去食嗰啲個路又超級難行個農莊咧，你千祈唔好嫌棄啊，因為你會走步嘅。啊？為什麼？如果你哋知道點解嘅話，評論區度話俾我聽，唔好忘記啊，點讚關注，轉發俾更多人睇啊！